你今次就會織一個鯊魚斜孭帶嘅兩側嘅胸旗，咁都係兩個嘅，咁就係、都係兩條一齊織嘅。咁咧圈嘅意思咧就係、圈織，咁織嘅時候咧就係圈一圈上嘅。呢度係一個圈啦，兩個圈、三圈、四圈、五圈咁樣上落去，上一直織上去嘅。咁而家我哋試下點樣開始先，一條線咁樣轉一圈、兩圈 ，OK，攣緊，穿入我哋嘅鈎針，呢度都攣緊。穿咗去之後，按住放翻手指出嚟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好似勾鎖針咁勾出嚟，跟住勾出一個鎖針。OK，我哋勾第一針，第一針。好，我哋就第一針做個記號扣先。如果唔係好熟習嘅話咧，就要加個記號扣會好啲嘅。跟住第二針。第三針，第四針 ，OK， 四針完咗，再下先，一、二，連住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得唔得清楚？一、二、三，呢個第四啦。OK， 我哋拉長啲呢個線先。拉長啲，我哋要將跟住我哋要將呢個圈收緊翻，咁咧我哋呢度就會睇到有兩條線嘅，咁咧你會見到下邊呢條咧就係包住喺呢個織嘅時候包住嘅，咁我哋拉呢個咧就會縮細。如果你唔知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拉一條長嘅線嘅，咁你見到嗰個有條線喐緊嘅。咁咧就係嗰條啦，咁我哋就拎住嗰條線，掹佢，度，OK，跟住拉個圈咧就會越嚟越細，收緊咗啦，我哋就掹佢出嚟。好，跟住我哋準備去第二行嗰度，我哋咧一陣間就要將呢個針鈎針呢度，呢個鈎針插翻落去第一針呢個位置，第一針呢個位置入邊。好，因為啲緊，我哋就要攞咗扣先。好，連住咁咧，第一針咧。就喺呢度，跟住掹佢出嚟，再將呢個圈都穿出嚟。呢個係一個引拔針，跟住再一個鎖針。咁我哋就去第二行嘅位置啦。咁第二行咧就係一個組合嚟嘅，一個短針，一個加針。做2次，咁總共就係6針嘅。OK， 我哋咧就啱啱掹出嚟個位置開始做。呢度即係咁，我哋喺度掹出嚟啦。我哋而家都喺呢度做嘅。第一針喺度，第一針，你俾個記號扣佢。其實我哋咧唔即係記號扣咧，我哋都得出嘅，因為呢度咧，因為咧呢度咧係會比之前嘅圈咧高咗少少嘅，不過擠咗就會冇咁亂。好，第二針就係一個加針，加針咧就即係喺呢個針入邊織2次短針，同一個針孔入邊。好，第一個。呢個好，呢度黐。好，我哋確保我哋全部線都能夠穿過。一次，第一次，
第二次，咁咧我哋就完成咗個加針。喺呢度咧，我哋呢個組合我哋都完成咗第一次啦。咁第二次咧就係咁穿入去，掹出嚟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短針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加針，一針，呢度第二針。OK，呢個第二行我哋都完成，第二圈我哋都完成啦。咁我哋要將呢一度插返去第一針度，將佢變成一個圈形。OK，插咗嚟先，跟住插開，係啦，掹出嚟。OK，再掹出嚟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第二圈啦，我哋調整下佢嘅。OK，咁咧呢個就咁樣咧就第二圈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就再試下第三圈先。第三圈都係一個組合嚟嘅，就係兩個短針再加一個加針，做2次，咁咧就會總共一圈係8針嘅。我而家先做2個短針，一個加針先。好，都係掹咗出嚟，引拔咗之後，我哋做一個鎖針。第一針 ，OK， 掛個記號扣，2針，2針之後咧就係一個加針 ，OK， 加針，就係同一個窿入邊做2次短針，1次、2次都係同一個窿入邊嘅。做多一次嘅組合，就係一個短針。如果你發現你勾唔上一條線咧，就掹出嚟重新做過就可以啦。跟住2條掹出嚟 ，OK。第一針短針，第二針短針。第三針咧就一個加針，就係呢個位置度。好，第三針加針。好，第三行都完成咗啦。我哋要將呢個去返第一針度。完成呢個第三行，好，第一針喺呢度穿開，好，線出嚟，好，拉緊少少，係啦，再喺度掹出嚟，跟住一個鎖針。咁咧呢個方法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度有個人嘅1、2、3，第三行。咁咧就會呢個方法就比較適合新手，因為比較容易控制，唔使掹嚟掹去至深。咁咧，如果咧用第二個方法咧，就好似咁，其實都有睇得出係呢個位置嘅，大約係咁，但係就冇咗嗰個點點呢個小點點。咁呢小點點咧就會去咗喺入邊呢個位置度，就係入邊呢一個位置度，就有個嗰個橫線就去咗呢度啦。咁咧，下一行咧，我哋就試下用呢個方法，係一個一個都係個組合，短針加針做4次，總共係12針嘅。OK，我哋嚟做第一針，啱啱已經做咗鎖針啦，我哋咁嚟做第一針。OK，第一針，好，我哋畀返個記號球佢先。
好，下一針係加針，加針，係第一個組合 ，OK，加針唔係短針，加針，跟住第3次呢個組合，短針，加針。最後一次呢個組合，短針加針，咁我哋咧，你發覺有時候未穿得好，我哋可以穿返出嚟就可以啦。加針，好，錯咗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。加針。好，最後針完，咁咪做咗4次短針加針嘅組合，拉長呢條線，好，掹出我哋呢個鈎針。我哋啱啱咧係示範一次先，我哋啱啱係咁樣，跟住將條線勾出嚟，跟住穿出嚟咁樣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係唔一樣嘅，喺前面掹條線出嚟，我哋今次咧就會喺後邊掹條線出嚟，拉長條線先，好，翻轉。好，都係第一針呢度，見到啦，係咪？穿個針出嚟，穿個針出嚟，條線要放喺後邊呢度，穿入去 ，OK， 收緊條線，係啦，跟住連住啦，因為細啲咧就會容易啲掹出嚟啦，掹，咁掹佢出嚟啦。咁我哋呢條線咧就要收緊，咁佢呢個咧頭同尾呢個咧第一針同最尾啲針就連埋咗啦，就冇咗中間個點點，中間個點點就喺咗後邊。咁咧嗰個成品咧，嗰條痕咧就冇咁明顯，但係咧就要個鈎針就要掹出嚟，最後嘅時候，直到最後一針，我哋就要拉長佢喺後邊，將個圈掹出嚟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又示範下點樣織第一針啦。好，條線穿返去先。呢度咧都係組合2個短針，再一個加針，做4次嘅。咁我哋2個短針一個加針啦。好，收緊少少，亦都唔好太緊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，今次呢個咧，我哋就唔會做鎖針嘅，直接插落去。所以呢度咧，我哋要留長少，呢個圈我哋要留大少少。如果唔係，就會變得好扁。咁我哋插落去，我插短針咁啦，勾出嚟，跟住2個線一齊出嚟，咁咧就會見到呢個就係一個短針啦，完成咗一個短針。呢度係就冇咗個鎖針呢個位置。OK， 1針。2針，第3針就係個加針嚟嘅，加針，加落去啦，加咗啦，咁呢就第一個組合啦，第一次呢個組合，短針，短針，跟住加針。同一個位置織2針短針，好，下一個短針，再短針，好，呢個係一個加針，加針，唔好攞晒條線，我一個加針，跟住最後一次呢個組合。短針、短針、加針，
短針、短針加針。OK，短針。短針。唔成功，好緊要，我哋嚟多次。短針。OK，加針。前面拉晒出嚟，加針，一次、兩次，我哋再用呢個方法拉長少少，因為唔係嘅嗰個拉到條線，佢呢針就冇咗，可能會造成小針嘅問題。好，我睇翻第一針，呢度係第一針，睇下先，呢度係第一針，我哋就喺後邊呢度。記得攞齊嗰啲線兩邊嘅，一邊跟住第二邊喺呢度，兩邊成個邊仔都攞上嚟，係啦，齊啦，一邊兩邊，跟住咧呢條線穿入去 OK， 收緊少少，太長啦，跟住咧就連住掹出嚟。好，我哋呢個第五圈都完成啦，一圈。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，五圈都完成啦。咁咧，大家就係因應自己嘅狀況，覺得邊個自己覺得好啲，就用邊個方法啦。咁咧，亦都唔使擔心呢個有呢個點點啊，會唔係咁好睇，因為到時我哋縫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呢個點點咧咁樣放喺底嗰度嘅，或者放喺個袋嘅背面。就有一個點點都冇問題嘅，或者放喺側邊、下邊咁樣，就唔會變成得唔喺前面咧，就唔係好明顯噶啦。其實 OK， 咁織完之後咧就係咁啦。我哋織兩個，咁嗰個大細有少少差異都冇問題嘅，其實。